大家好，我係 Kevin，我係 Clement 啊！歡迎大家翻嚟思思講移民澳洲。嗱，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肉乾喎，大家唔知中唔中意食豬肉乾、牛肉乾咧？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請幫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係啊，記住撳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嘅。我哋咧其實就唔係今日咧就唔係講買牛肉乾或者豬肉乾，因為咧呢個人咧就好中意食肉乾嘅，但係你知啦，肉乾係唔帶得入口噶嘛。咁你喺香港就好多肉乾賣啦，係咪？台灣係啦，即係如果你去完旅行想買啲肉乾翻嚟 ，sorry 唔得㗎，係一係咧就要喺上飛機之前咧食晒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揾肉乾咧都唔係好容易嘅，即係呢啲咁嘅肉乾啦嚇。咁但係咧其實喺 Costco 咧就有得賣嘅。咁啊 Costco 都有呢兩款嘅肉乾咧，都算係比較平啲㗎啦。新加坡做嘅，咁都係即係似樣好食㗎啦，係咪？因為其他嗰啲咧真係好貴，貴到你唔會食得起啊！咁咧就但係咁，雖然即係你呢啲喺 Costco 可以買到，但係又唔係個個去 Costco，同埋你又唔係成日去 Costco 啊嘛，同埋都貴㗎啦。而且其實食呢啲咁邪惡嘅嘢喺街買嗰啲都係冇乜益㗎啦。咁不如自己整啦。係啊，所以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去整啲肉乾啦。其實真係好容易嘅啫，即係等入焗爐焗幾焗咁樣就得㗎啦。不過當然有一啲位咧係要特別留意先至可以做到，好似喺街買嘅肉乾咁啦。係啊，咁我哋以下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下啲材料啊，同埋點樣整喎。咁不如講下啲 means 先啦。我哋咧就喺超級市場咧就買咗一盒呢啲 means 啦，500g 到。記住咧就揀啲有17至20% 到嘅 fats 咧，即係肥肉咧，咁先至好喎。因為咧太瘦咧燒起上嚟冇咁好食嘅。咁嗱，如果你中意豬嘅你就買豬啦，中意牛嘅就買牛啦。我哋咧就買咗啲豬牛都 mix 咗嘅 means， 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醃㗎啦。咁跟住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啲調味料啦。咁呢啲醃料咧，咁就有啲可能悉隨尊便啦。我哋屋企有一啲我哋常用好中意嗰種味嘅醃料咧，我都加咗落去嘅。咁有啲人中意可能啲胡椒味重啲、辣味重啲，咁你就可以落多少少啦。嗱，咁首先介紹嘅咧就係呢啲黑胡椒同白胡椒啊，就一定落。如果黑胡椒你想重味啲嘅，你就落多少少啦。咁我就落咗1個 teaspoon 到啦。咁五香粉咧，我都係落咗1個 teaspoon 到啦。咁我哋好中意呢一隻spice blend 啊，我哋平時炒餸都會落嘅，有啲加力味，有少少辣味，好香嘅。咁我哋都落咗1-2個 teaspoon 啦。咁鹽同糖咧我哋就落咗2-3個茶匙嘅，咁所以咧因為要吊起啲味啊，咁鹽咧我哋就落咗2個茶匙啦，因為我會落豉油，咁呢個豉油我哋加咗辣椒嘅，咁所以咧有啲辣椒豉油味嘅。咁另外咧就係麻油同埋 honey 啦，咁都麻油同 honey 咧就一定要落 honey 咧，就一路燒一路落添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令到佢咧甜甜地香香地燒起上嚟咧，燶燶地咧就好似喺街買嗰度咁噶啦。咁首先我哋就將呢啲調味料咧全部放晒落去醃佢3-4粒鐘先。咁醃咗3-4個鐘之後咧，咁就可以等佢焗爐慢慢燒噶啦。嗱，咁落晒啲調味料咧，咁你就撈勻佢啦。不過撈咧都要留意少少喎，你真係要，因為啲 means 咧都有啲一嚿嚿嘅，咁你啲調味料撈嘅時候咧都少少難撈嘅。咁如果你用手梗係容易啲啦，咁你記住要 blend 到好似而家咁樣樣咧，真係成嚿 blend 埋一齊咁樣樣，黐黐地咁樣樣咧，咁先至叫做撈勻嘅。咁就要俾少少心機啦。如果戴咗手套用手撈咧，就會容易啲，快啲撈到佢勻嘅。咁撈好咧，我哋就可以咧醃佢3個鐘，然之後就放落個盤嗰度碌平佢啦。醃咗3個鐘啦。係啊，咁啊攞出嚟咧就攤平佢先啦，盡量攤平佢咁先至碌啦，係咪？咁啊要碌到2個mm 至2.5mm 到啦，即係你中意食薄啲咪再薄啲咯。咁但係咧就要碌平佢黐實晒先。咁而家就進行碌嘅過程先啦。咁鋪塊牛油紙喺面碌啦。咁就碌，盡量碌到佢變正方嘅啦。
好啦，你見到碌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揭開張牛油紙望一望啦。咁咧最緊要咧就睇下個厚度咧係咪平均，裏邊同出邊咧都大概2至2.5mm 到咁嘅厚度。要留意一樣嘢喎，個邊咧千祈唔好令到佢太薄嘅，因為碌嘅時候好容易碌到個邊薄咗嘅。但係個邊咧係最容易窿嘅，咁所以咧個邊咧都要 keep 住差唔多厚度。我哋咧就分開咗2盤咁。所以咧就上下咁樣等啦。咁如果你係一盤過嘅，其實個效果會可能再平均啲啦。咁第一次焗咧就焗170度15分鐘。咁咧就將佢剪成一塊塊細塊咁啦。咁咧就放過嚟呢邊啦。咁跟住搽蜜糖啦，咁啲蜜糖咧，我哋就加咗啲水啦，咁就令到佢冇咁結達達，即係容易啲搽咯。咁最好咧就反轉啦，後邊底嗰個搽咗先，咁就等入去焗啦。咁咧就搽晒所有蜜糖啦，而家咧就可以拎入去 grill 燶佢。咁 grill 咧，我哋就每邊咧 grill 5分鐘，每一次都拎出嚟搽蜜糖 grill 到個樣咧似樣咁就得㗎啦。咁就用185至190度嚟 grill 啦。嗱，咁我哋焗完第一轉拎出嚟咧，反轉佢，再搽蜜糖咧，就再焗第二轉，都係185至190度5分鐘。係啦，咁呢個步驟非常重要喎，因為咧靚唔靚仔咧就靠呢個 step 㗎啦。係啊，咁嗱唔好嫌麻煩，每面咧焗1至2 round 就一定得嘅。係啦，嗱咁咧焗下咧，焗到呢個咁樣嘅顏色咧就啱晒啦。係啊，係要個邊咧有少少窿咁嘅色咧，咁就好味啦。係啦，咁啊可以享用美食啦。好香啊！咁大家睇到啦，真係好容易整喎，整出嚟都似模似樣，好好食喎。係啊，咁不如大家都試下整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